其實呢份工係好特別嘅，唔單止係服務市民，仲可以咧去改變咧一啲事情嘅。去做公職咧，唔係單單一個服務嘅行業，其實咧要有啲願景，要去點樣諗翻有啲咩嘅政策啊，或者有啲咩嘅設施咧，可以帶俾咧唔同嘅市民一個新嘅體驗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嘅工作咧就好大部分喺潔淨組嗰度去服務啦。咁知道咧，其實咧市民或者遊客咧對我哋要求都好高嘅，亦都去反映過啲廁所咧好多問題出現嘅。好多市民都話：哇，公廁啊，唔好搞我啦！我就算真係好急，我先要去嘅。我哋喺2020年咧就同建築署合作啦。咁為咗咧就更加咧改善咧我哋嘅公廁啊，俾多少啲設施可以俾老人家使用啦。所以我哋咧有一個叫做公廁2.0設計比賽。咁呢個設計比賽咧包括咗一個叫做設計思維工作坊嘅，就叫做請廁教。我哋要請咗唔同嘅人士嚟參與啦。究竟佢哋覺得一個公廁設計啦，或者佢唔中意用公廁嘅原因啦。喺我哋嗰個創意思維工作坊咧，其實我都聽到一個參加者講咗句好特別嘅説話，佢就係話：哇，我想咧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可以咧匆匆忙忙咁走入去，乾乾淨淨行翻出嚟。咁呢句説話咧，我真係好深刻嘅。我哋去翻新一個廁所都會考慮咗好多唔同嘅因素啦。究竟個設計方面會唔會可以融入到附近嘅環境咧？白石角公廁咧都好特別嘅，因為呢一個廁所咧係一個我哋重建嘅項目啦。因為附近嘅樓宇發展啦，咁我哋嘅廁所就拆咗之後咧，喺呢個位置咧去建立一個新嘅公廁。咁呢個公廁特別在啲咩？因為佢咧就喺吐露港附近。咁點樣去將廁所咧去融入側邊嘅環境咧？呢邊咧就係一個3合1洗手盆鏡位。咁呢個設計咧幫助咧市民用完洗手即刻乾手，而唔會令到地下變成濕滑嘅。呢一個位置咧係有一特別嘅設計嘅。呢個天幕嗰度咧係一啲單車轆嘅設計嚟嘅。天幕咧，除咗用玻璃天幕之外咧，加上太陽能板嘅話，咁可以將對於廁所咧嗰個運作啦，好有經驗啦，亦話俾我哋聽咧，即係好多即係用家嘅體驗。其實我覺得用家嘅經驗同埋可以方便到佢將來嘅運作係緊要咯，所以佢俾咗好多寶貴意見，同埋我見佢好有憧憬，又好勤力，又投入又熱誠，所以抵佢攞呢個獎嘅。都係當年再睇一睇嘅，同埋咧，因為其實我最 concern 就係夜晚。呢個就係咧旺角嘅洗衣街花園公廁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食環署810個公廁嘅其中一個啦。我哋亦都睇翻當時舊公廁嘅情況啦，例如個地下係非常之濕滑啦，個光線亦都唔係咁充足啦。咁呢個公廁咧，其實我哋都擺咗好多心機落去翻新嘅，想話俾香港市民聽，同埋咧嚟香港玩嘅遊客咧知道咧，香港咧係一個好清潔嘅地方。當時咧就接收咗佢哋殘疾人士嘅意見啦，咁我哋就將呢個兩個嘅暢通易達洗手間咧，就分為左手同右手開門，咁方便咧唔同嘅人士去需要嘅。係啊，呢度就係比舊式嘅輪椅嘅無障礙嘅廁所咧係好好多。我係作為一個右手嘅使用者咧，左手開門咧係方便啲嘅，因為我知道呢個洗手間有兩隻方向嘅手柄嘅門都有啦，咁就可以切合翻即係相應嘅殘疾人士嘅需要咯。而家呢個係花灑或者嗰啲水龍頭都係自動感應。以前清潔方面就冇咁密，同埋可能個清潔模式冇而家咁先進。而家就乾淨咗好多，同埋都比較多人而家。其實咧，我哋都擺咗好多心機同埋資源咧，去改善啲廁所嘅設施啦，同埋咧佢哋嘅環境嘅。即係我哋去完成一個翻新、完成一個工程嘅時候咧，得到市民嘅認同咧，其實真係好開心嘅。